各位大家好，今日咧就同大家聲音導航分享下咧早排咧泊車嘅一啲測試嘅。咁咧話說咧早前咧有個巴打咧咁就留言就話想咧問 TMax 泊車難唔難？咁我就既然係咁心血來潮，咁咪揾日就攞埋啲機咁出去拍個片啦。跟住咧就發生咗呢件測試啦。咁咧話說水街一轉落嚟，見到骨位咧有個空位喎，咁就咧諗都唔諗，好興奮咁樣狗衝入嚟，完全係零部署、零策劃、零部署。咁咧入到嚟發現，咦，右邊有界外車，左邊咧又泊滿晒車，仲要喺個邊緣掘頭路嘅邊緣。咁基本上咧，其實入到嚟嗰下都覺得投入咧其實係出晒事嘅，好難拍到嘅。咁但係既然一場嚟到，冇理由唔試下噶嘛。咁即管試下偷左右擺右咁樣，睇下可唔可以褪到個頭入去啦咁樣。咁香港泊車咧就係咁悲哀嘅啦，即係唔係講緊你真係有冇位啊？係有陣時啲位咧有位你未必拍到，有錢亦都未必有位俾你拍到，係啦。咁嘗試啦，褪前褪後啦，睇下擺唔擺得入去啦。其實爭少少嘅啫，夾硬咬係咬到入去嘅。咁但係問題係咧，我架車咧比較長啊，即係如果我投入嘅話咧，其實個尾箱咧都會突晒出嚟咧，隔離嗰架車到時係會走唔到嘅。咁所以咧變咗咧，諗下，不如都算啦，試下啦，褪尾入嚟啦咁樣。咁你見到啦 ，TMax 泊車咧，其實係最緊要係你隻腳夠長咯，係啦。咁因為咧，其實同普通電單車一樣啦，TMax 比較大架少少嘅，咁咧同埋架車身比較重啊。咁所以如果你冇翻咁上下高度，隻腳咧掂唔到地嘅話咧，其實係比較難泊車嘅，係啦，比較難去操控佢嘅。咁基本上我就173啦，隻腳雙腳勉強咁樣可以芭蕾舞咁樣掂到地咯。咁如果其實坦白咁講，如果是但一邊濕平衡嘅話，其實架車如果濕重嘅話，好似差唔多200 kg 嘅話咧，咁其實係比較係要比較小心咯，係啦。咁而家啦，成功掉頭啦，褪尾入去啦。咁其實褪尾咧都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嚟嘅，因為你要即係芭蕾舞咁樣慢慢掗過去後邊啦。咁所以你隻腳一定要真係要做翻啲 training 先啦，係啦。咁另外我因為又裝咗尾箱啦，架車有個重心又會高咗少少啦，咁同埋又會長咗啦，咁所以基本上咧，其實每一次泊車咧都其實真係會出 Q 晒汗嘅。咁同埋咧，基本上係冇機會係熄車㗎，即係你熄咗車嘅話咧，你褪後又要掹，向前又要掹咧，其實會想死嘅。咁而家啦就嘗試啦，慢慢睇下可唔可以褪到個尾入去嘅。咁盡量啦，都唔好撞到其他嘅車啦。正如我唔想其他車撞到我架車一樣啦，即係將心比己嘅啫。呢啲嘢。咁你見到啦，直情咧連鏡都係一邊反咗左反，一邊向前反，一邊向右反，睇下可唔可以咧幫手向拗得到嘅。咁你見到啦，我條死氣喉咧其實係改咗嘅。咁如果未改嘅話咧，原裝個死氣喉咧其實係會突出個車身少少嘅。咁變相咧，其實10次拍骨位咧，9次咧都會因為條死氣喉頂住咗咧而攝唔到入去。咁呢個其實都係其中我一個好重要嘅原因，點解會改咗條死氣喉咯。咁因為即係香港真係實在係寸金尺土啊，係啊，即係你冇位泊車嘅話咧，其實咧真係唔好揸車咯，係啦。咁再次嘗試啦，褪前再褪後啦，其實爭少少嘅啫。我冇記錯咧，其實係因為我個尾箱咧就頂住人哋嗰個後邊嘅大車個手把，咁所以咧變相咧攝唔到入去嘅。咁同埋咧重點咧係有界外車啦，同埋呢架大英咧係拍得比較突出嘅，拍得比較有少少衰嘅，佢突咗出嚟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後邊咧有個師兄咧，咁就大聲同我講喎，話：喂，嗰啲界外車冇鎖軚㗎。跟住我話：咦係？咁就即刻二話不說啦，即係原來佢哋都預咗咧，會俾人移動嘅。咁移動下啦，咁就即係小心啲啦，咁幫佢落翻大架啦。
咁既然移動得一架嘅話呢，咁我嗰下就諗，都一不做二不休啦。你個大鷹都褪一褪啦，好冇？咁呢，我就睇下去鎖咗軚啦。咁後邊仲有咁多空位啦。咁但係因為鎖咗軚再起翻大架嘅話呢，其實都有啲攰嘅。咁不如算啦，鬥歪少少啦，壓迫少少，可以夠咬到入去呢，咁就算啦。咁呢，一上車就即刻撻翻車啦，唔好諗咁多啦。跟住就又係啦，芭蕾舞慢慢向前咗先，跟住再芭蕾舞慢慢向後褪，盡量右邊攞貼嘅大鷹，係啦，慢慢扭入去，扭進軚，係啦。咁當呢個尾就嚟撞到架大車嘅時候呢，咁就向前駛前啦。跟住呢，就最後就順利咁樣拍到架車入去啦。其實就真係爭少少嘅啫。咁就係爭我少少，咁有陣時即係老實講，你見到而家其實係兩個位拍3架車啲咁嘅情況呢，即係其實搬少少車呢，咁都係情非得已嘅，我覺得係啦。咁最緊要你要識得搬啦，同埋唔好整，即係你唔好整爛人哋架車咯。簡單嚟講，你唔好搬人哋脆弱嘅位，或者成架人哋由呢個界內搬去界外咁樣就唔 OK 咯。係啦，咁你見到啦 T-Max 咧上大架其實咧相對上都係輕鬆嘅，因為個重心問題。咁另外就兩隻後鏡啦，要向前反啦，咁樣就呢個就都係有少少問題嘅，係啦，會突出少少嘅，咁冇辦法。咁樣就最後就花咗差唔多7分鐘啦，拍好架車咁樣咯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就分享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。